個小一嘅學生，我之前常識課學過一課就叫做節日多樂趣。今日拍片咧就揀咗呢本書，叫做團圓中秋節。咁中秋節嗰陣時咧，有啲家人咧會聚埋一齊食中秋節飯。嗰陣時咧個月亮會又大又圓，就好似呢個咁啦。咁咧都包括咗童謠嘅，童謠咧就係由嗰啲習俗流落嚟，其中一首叫做中秋節就係咁唱噶啦。8月15是中秋，家家戶戶上中有。咁咧月亮咧就其實代表團圓。咁咧嗰陣時咧，嫦娥咧就點解飛咗上個月亮度啊？因為咧好多人好想搶後羿咯，仙丹。咁咧嫦娥唔想去地搶咧，所以嫦娥就食咗粒仙丹啦。跟住佢就飛咗上月亮，嗰陣時佢就同後羿分開啦。咁咧月餅咧好似月亮咁樣有個月字喎。咁嗰陣時咧8月15咧去打仗，咁咧嗰陣時冇手提電話，又冇錶，佢哋就打唔到電話啦。咁咧佢哋就用月餅佢哋整月餅，中間咧就擺張紙喺裏邊，整完就派俾啲居民，俾佢哋知道會有呢件事發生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有個地方咧叫做咧北方，佢咧就有瘟疫。咁咧嫦娥就派咗隻月兔落嚟，就幫人醫病。咁咧佢哋嗰啲人咧就好返啦。咁透過呢本書，我學多咗中華文化價值觀啊，同埋嗰啲嘢。一家人會聚埋一齊食飯，同埋月亮代表團圓，會冇火龍、小火龍添，大坑又有小火龍。咁咧，大火龍之餘，小火龍就讓嗰啲小朋友學習。咁咧，價值觀咧有國民身份認同啦，要尊重啦，同埋要欣賞嘅。中華文化啦，譬如剪紙啊、皮影戲啊，仲有流傳落嚟嗰啲童謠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啦。